荷包蛋比利想跳舞。比利係一隻荷包蛋。Hello， 係比利啊！比利嘅家族有好多唔同嘅雞蛋，有啲就生啲，有啲就熟啲，有玉子燒，有水煮蛋，有復活節彩蛋，有溏心蛋，有漢堡蛋，有超硬蛋，比利好鍾意跳舞，不過佢自己一個人跳舞，令到佢覺得有啲悲傷。比利想揾一個舞伴同佢一齊跳舞，但係超硬蛋馬賽爾同佢嘅朋友仔成日都掛住練拳擊。復活節彩蛋加斯帕、巴茲同埋麥奇，淨係鍾意玩捉迷藏。1、2、3、4、5，我嚟捉你哋啦！水煮蛋阿倫同緊湯匙馬里歐，嚴津路易吉瘋狂賽車緊啊！炒蛋樂爾同連恩去到邊都黐埋一齊，形影不離。比利揾唔到朋友陪佢一齊跳舞，佢覺得好孤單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比利遇見到沙律醬威爾。威爾係一個超級 hip hop 迷啊！佢哋一拍即合，決定攜手合作，展現出驚人嘅舞藝。見到比利同埋威爾咁型嘅舞姿，小朋友佢哋都好想學跳舞啊！我哋好想學跳舞啊！由嗰日起，每到星期六，小麻嘅舞廳就逼滿晒小朋友啦。比利唔再孤單一個人啦！